好啦，翻到嚟呢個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咁啊今日咧我哋繼續試下呢個軚盤。咁咧你見到台面咧，我哋多咗呢個新嘅dashboard，咁啊可以升到嗰個遊戲裏邊個內容落去嘅。咁啊佢應該係會 show 到轉波啦、lap time 嗰啲嘢啦，同埋油啊嗰啲嘅各方面嘅嘢嘅。咁今日咧我哋亦都想試下一樣新嘅嘢。咁啊我係從來都係好少試嘅，就係用 pedal 玩。咁啊因為都係第一次試，咁啊我唔知個效果會係點。咁啊嗱臨快快脆脆玩3個圈睇下點樣樣。咁啊好啦，可以開始啦。咁啊好啦，試下點啦。都成個禮拜冇 OK。咁啊哇係唔得嘅，係。咁我可以再試下先，因為真係冇慣啊。咁啊，呢啲真係平時打開機嘅人都係會用到嘅橋波。咁啊，我都係要試下㗎啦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個 pedal 我哋要做咩咧？係咪？咁啊，同埋大家應該會睇得開心啲嘅。咁啊，講翻嗰個 dashboard 啦。個 dashboard 咧就係一個iPad 一個 app 叫做 SimRace 好似叫做，冇錯，冇記錯嘅話，咁佢咧就會係其實基本上係 wireless 嚟用 network 嚟 upload 嗰個資訊啦。你見到我轉波嗰陣4波啦，佢係有啲 delay 嘅，但係咧叫做用到下。嗱，而家斷咗啦。咁啊，睇下佢可能 connect 落去嗰個 network 嘅問題啦，定係點樣樣啦？咁啊，而家我哋試下先。咁我試下，OK 嘅其實，不過都講咗成個禮拜冇揸過，所以睇下點樣啦。好，入嚟，我睇下點先，試下先。哇！真係用 pedal 玩真係完全係兩個，即係用嗰個加減波，其實真係有啲難搞。其實我揀咗呢架車咧係一架應該性能上邊係比其他車咧勁好多嘅。咁啊，所以咧純粹真係想試下，所以冇辦法啦。為求試啊！虐殺下電腦又要咁噶啦，咁又打機啊嘛，同埋始終都係新手啊，要用到軚盤真係唔係好慣。同埋咧，我發覺咧如果喺嗰個手掣玩嗰陣時咧，嗰個加減波可能要重新再 set 過，咁我先會知道啲掣係點樣。不過咧咁自動波梗係容易啦，淨係踩住控制兩樣嘢。咁而家你要控制嘅嘢係多好多嘅。我再睇下，而家好似好咗啲啦。咁啊慣一慣佢，其實係啲入彎啊、出彎位啊。GT 咧就係 GT7咧就係一個，我都覺得佢係有時睇下先，可能我真係要架車唔夠快。好啦，係啦，換波嗰個時間我真係掌握得唔係咁好。而家好好多，同埋佢好似冇嗰啲所謂嘅點啊，可以直接壓波啊，直接將嗰個速度去加到，即係直接落去，唔使減，踩住 brake 就可以落去嗰個低一個波數。咁啊，好似慢慢學緊揸車咁樣嘅感覺。
咁啊，但係要留意嘅嘢多咗好多啦，當然。咁啊，冇辦法，新手係咁噶啦。就大家將就下，希望大家睇得開心啦。咁咧，喺呢個試而家暫時都係試住 GT7 之外咧，咁啊，其實我見到有幾個 game 我都係好想試嘅。咁同埋有見到咧，一上網見到有好多唔同嘅gadget 嘢喺嗰個Sim Rig 嗰度，即係賽車呢個架嗰度上邊咧，可以加好多唔同嘅嘢。咁我真係有啲興趣去想去睇下點樣樣，慢慢加上去，咁啊俾大家可以睇下。即係如果重新一個新手嘅想玩呢個賽車 game 嘅時候，有啲咩可以加落去啦？可能有啲嘢你哋覺得係加咗可能好睇好多嘅，咁啊留言話俾我聽，咁我可以睇下。咁嚟緊呢，我就嘗試睇下會唔會揾到嗰個波棍啊，波棍同埋個 handbrake， 咁啊可以一 set 翻嚟試下嘅。咁啊好大機會嗰個咧，可能要真係要問下我同事會唔會有啦，同埋或者如果決定真係繼續玩落去嘅時候咧，咁係咪會Fanatec 呢個牌子係我會想繼續試，即係繼續用呢個牌子啊，定係會試下其他嘅牌子？咁但係我都有同其他嘅朋友講過話，喂呢個牌子啊咁樣樣嘅時候咧，佢哋都話，喂呢個牌子正嘢嚟㗎，咁啊即係都係叫做中高階嘅一個掣啦，個 wheelbase 啦，直驅嘅 base 啦。嗱，哇要交得好慢，但係可以 hold 住耳波嘅。咁啊，所以同埋我試冇。即係亦都冇機會試下其他嘅 wheelbase，所以我唔係好清楚其實有啲咩分別啦。咁啊，同埋係啦，嚟緊嗰個我想玩嗰個 game 咧，應該好大機會係 PC。咁 PC 咧其實真係可以好多 game 玩。咁啊，有排緊隊見到喺 Steam 度有得買嘅，咁啊，我亦好想試嘅，其實係嗰個 Euro Truck 啊，咁啊，我見過好多人玩過咧，都係一個好幾精彩嘅一個遊戲嚟嘅，咁同埋有好多嘢試，可以轉，可以玩，咁啊，哇，真係加速嗰個時機唔係好啱，不過冇辦法，都係。簡簡單單試咗呢個，但我發覺呢個咧，其實我有試過另外一個叫做 Sim Hub 嘅，係一個用 PC 去整嘅一個方法去整嘅。咁但係佢今日頭先我想嘗試整嘅時候咧，佢就 connect 唔到落去嗰個 PS 度。咁啊，唔知道係咩原因。咁但係可能會再睇下點樣樣啦，再試下啦。咁今日就去到咁上下先。咁啊，我哋下次再試下其他嘢。咁或者可能我會真係整好個地方，而家有啲亂啊，整好少少個地方要去玩呢個 game，試呢個軚盤同埋呢個腳踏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哋玩呢個嘅遊戲。咁啊，歡迎大家訂閱、share 同埋 comment。咁啊，留言話俾我聽，你哋想我試啲咩 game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